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交通網嘅頻道。咁諗唔到第二集就迎來萬眾矚目嘅南區啦。喺新巴、城巴合併嘅影響之下，路線重疊嚴重嘅南區巴士服務就首當其衝。呢一份 RPP 作出咗唔少大刀闊斧嘅改動。咁呢啲舉措係咪有助城巴流轉虧為盈呢？就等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咁開始之前先講一講，由於唔少跨區路線嘅改動都會喺多份 RPP 被同時提及，所以我哋關於某一區嘅評論將會取決於路線嘅官方起點所在嘅地區。另外，所有機場同北大嶼山對外嘅路線將會一律喺離島區 RPP 作討論，而包括喺其他分區 RPP 入邊嘅部分，我就只係會簡單帶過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2023至24年度南區 RPP 嘅部分啦。首先係城巴6號線同新巴66號線嘅重組，其中新巴66號線將會提升至全日來往赤柱廣場同中環交易廣場。另外，城巴6號線將會喺66夜晚停止服務之後，繞經莊坎角同馬坑。喺其他港島重疊路線紛紛合併嘅時代，有多達5條路線來往中環嘅赤柱，居然仲可以將66提升至全日服務，真係十分之有趣。不過赤柱出中環嘅服務好似就更加複雜咗啦。畢竟而家6號線有多達9款唔同嘅走線，雖然話66號全日咗之後減到得返6款，但係一眾赤柱居民都係要疑惑一段時間啦。第二項就係提供新巴33X 線晏晝由西灣河去數碼港嘅回程服務。我好好奇呢個方向嘅需求究竟喺邊度呢？唔通係喺西灣河返工但係住數碼港豪宅嘅人？不過話說回來，置富花園同華富都係有一定嘅需求嘅。第三個係973尖沙咀段改道，睇到啊真係身心舒暢。我就係親身體驗過尖沙咀兜2個大圈嘅恐怖。重點係咧，佢根本冇乜乘客嘅。老實講，973對於尖沙咀酒店嘅遊客真係冇咩吸引力，仲不如早啲兜入尖沙咀碼頭吸引下注意力。畢竟廣東道南行其實都冇乜用嘅喎。接住落嚟就係南區 RPP 嘅重頭戲，今年規模最大嘅重組計劃，涉及新巴4號、4X 號同城巴48、71同71P 一共5條嘅路線。呢5條嘅路線都連接中環同西至華富、東至深灣嘅南區，其中4號線將會由黃竹坑延長至深灣，延長服務時間同加密班次。由華富開出嘅循環特別班次亦都會取消，並且喺假日部分時間繞經海洋公園。至於4X 線，由於同4號線重疊嚴重，將會被削減至上午服務。城巴48號線、71號線同71P 線就會併入4號線，同時4號線將會增加轉乘優惠。以方便受影響嘅居民。哇！睇到呢個彩虹咁嘅路線圖，所以最後蝕底係田灣。不過南區出中區亂埋一般嘅路線都係時候要解決啦。之後5X 同7號線嘅重組方案已經喺之前中西區嘅 RPP 嘅影片都提及過啦。下一個都係一個已經期待已久嘅計劃，就係城巴40同40M 合併。去程行經柏道同羅便臣道，回程途經堅道嘅40號線，載客率比來回都途經堅道嘅40M 稍高，因此保留40而唔係40M都係意料之中嘅。不過城巴亦都要有照顧堅道嘅居民，保留咗40M 由華富去會展嘅單向服務。之後我哋就睇到另外一個比較重要嘅重組計劃，涉及寶馬山嘅3條路線，就等到東區一齊講啦。之後呢個都幾有睇頭嘅，城巴43M 併入新巴過海路線971，地區路線同過海路線合併，可謂係非常之罕見，甚至係絕無僅有。作為為數唔多途經域多利道嘅路線，佢哋理所當然咁係會有所重疊嘅。加埋沿途嘅居民並唔多，43M 嘅客量長期偏低，仲不如益咗個971佢啦。971將會繞經田灣、華富同華貴。並且提供更加多嘅轉乘優惠，香港仔嘅居民唔好熱啲又要兜路啦。不過點解呢度會有2個一模一樣嘅路線圖嘅？另外一對赤柱路線嘅改動就係新巴嘅63同65號線，東區嘅 RPP 將會作出詳細嘅介紹。至於城巴老牌路線，隨住香港仔隧道開通，服務到依家嘅75號線，就將會喺慘淡嘅客量之下結束歷史一幕。
喺南港島線通車之後啊，75號線嘅載客率大幅下跌，接近70%，最低嘅載客率更加唔夠3%。因此 RPP 建議取消75號線，並且延長72A 嘅服務時間同加密班次，同時提供72A 同N90號嘅轉乘優惠，配合72A 嘅服務時間延長至凌晨。我就覺得咧，城巴會盡快對75號線開刀㗎啦。畢竟虧損得咁嚴重嘅路線，連雞肋都算唔上。之後就係連續2年受害嘅76號線。繼舊年由石排灣縮短至黃竹坑站之後，今年嘅 RPP 就進一步提出將呢條路線縮短至平日繁忙時間服務。不過好在咧，星期六日就唔變，相信城巴都唔想放棄去黃泥涌嘅郊遊客啦。另外，南區都仲有一個好值得關注嘅重組計劃啦。咁眾所周知，城巴就好鍾意因應唔同時段嘅需求，以同一條路線嘅名義提供唔同走線嘅服務。南區就有一個地方係咁樣運作嘅，就係利南道工業區。由於位置偏僻，需求量低，導致來往呢個地方同石排灣嘅新巴95號線有5種唔同嘅走線。而呢條路線喺沿途同城巴95號線同新巴595號線亦都有唔同程度嘅重疊。因此 RPP 就建議取消95號線，延長595去到石排灣，同埋延長95C 去到利南道工業區。不過咁樣一嚟，95號線就擁有多達6種唔同嘅走線，南區居民嘅努力訓練要去到咩時候呢？呢個計劃基本上就係將95號線冇同95C 同595重疊嘅部分分俾嗰2條路線。老實講，有時唔睇 RPP 都好難將同一個地區嘅路線作比較。講到底，巴士公司嘅應用程式都淨係會提供單一路線嘅地圖啫。再嚟就係假豪華路線260，呢條所謂嘅豪華路線一直都係價錢鶴立雞群，服務水平咧就眾生平等。咁由從前堅拿道天橋直上香港仔隧道都可以仲話係有少少嘅特快啦。咁而家直接加站降級埋添，價錢唔考慮降一降咩？咁不知不覺南區咁多改動都講完啦。呢度有唔少嘅項目都好值得期待喎。咁近年又真係好難見到咁大規模嘅重組行動，新城合併嘅新氣象將會係點呢？而南區嘅巴士又可唔可以擺脫一村一線重疊嚴重等等黑板嘅印象呢？就等我哋耐心等待啦。另外，我哋將會喺今年稍後前往南區，為大家帶嚟將會取消路線嘅紀念影片。有關南區嘅 RPP 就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將會係灣仔區同東區嘅節目。話說灣仔區真係冇咩好講，我哋會將灣仔區同東區整合成同一條影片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就請 comment、like 同 subscribe。多謝收睇交通嘅影片，我哋東區同灣仔區再見，拜拜。